首先咧就介紹一個叫做內關穴，咁啊內關穴就喺我哋嘅手掌心嗰度啦。咁啊呢度有條叫做腕橫紋，咁喺腕橫紋上兩寸嘅，咁啊上兩寸點揾咧？咁啊用另外一隻手，咁啊擺喺呢度3隻手指，咁啊呢度喺兩條筋中間，呢度呢個咧就叫做內關穴啦。係啦，咁啊有一個穴位咧就叫合谷穴，合谷穴咧就喺呢度虎口位嘅，咁啊如果你合埋個手掌咧突出嚟呢度咧就係合谷穴啦。咁我哋可以咁樣撳啦，按揉佢。係啦，咁啊仲有一個穴位咧就叫太陽穴，咁太陽穴喺邊咧？就喺呢度嘅，咁啊喺我哋個眼眉同埋呢個眼側邊嘅中間，褪後1寸，1寸就係1橫指咁多1寸。咁啊呢度凹陷嘅位，咁我哋可以輕輕咁樣按入。咁啊仲有一個穴位就叫做人中穴，人中穴咧就喺我哋嘅鼻嘅下面，嘴唇嘅上面。咁啊呢度叫人中溝，咁啊人中溝嘅上1/3寸。咁如果行山中暑咧，咁啊要好大力咁樣撳佢啦。